OK，呢個我哋嗌 bench dip 係做 tricep 嘅，所以要點樣去step by step 去做咧？第一個步驟就係我哋個手足個位置，盡量靠近我哋嘅臀部囉柚。OK，第二個步驟，我哋嘅腳係曲嘅，唔可以伸得太遠。如果伸太遠，佢會拉住我哋個 shoulder。都入嚟啲，我哋個臀部係離開張凳少少嘅啫，個人盡量瞓後。OK，落嗰時係吸氣，因為我 hold 個力，上發力係呼氣嘅。落吸氣盡量個 elbow 向後嘅，唔需要落到太多嘅。OK，上呼氣，挺胸。OK，落吸氣，上呼氣，落吸氣，上呼氣，落吸氣，上呼氣。記得個人唔好向前，如果你一向前你落，你就會中到 shoulder 咗。盡量瞓後。挺胸個囉柚唔可以跳太出，入嚟啲 OK 落，唔需要落到90度嘅，因為90度你咬到你 shoulder 咗，盡量落到大概75啊，咁樣就夠咗嘅。上 OK， 仲有嘅嘢就要注意個手盡量唔好捉得太入，捉得太入我哋嘅呢個 angle 位會痛，盡量捉出啲下低兜去，咁樣向後瞓。OK， 你就會完全中晒喺我哋嘅 tricep 嗰處㗎啦。OK。